因為你肥，所以你要着黑色衫；因為你肥，所以你要着鬆身衫。啊，周秀娜好正啊 ，Angelababy 好正啊 ，Janice Man 好正咁樣。反正都係，不如你肥得嚟好睇啲啊！ Hello， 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我係 Alison 侯嘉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陣間先至介紹我哋身邊呢一位嘉賓。首先邀請你咧 subscribe 我哋E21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就逢星期四嘅晚上10點鐘可以準時首播見啦。嗱，我哋呢個節目咧經常都會講一啲同情趣啦、男女關係有關啦、身體有關嘅話題啦，所以今集咧我好開心去請到呢一位嘉賓，我追蹤咗佢好耐㗎啦，因為我覺得咧我哋而家會睇一個好有趣嘅年代，我哋對於身體嘅美嘅準則咧闊度係大咗好多，包容度或者係覺得嗰個標準咧，可以係真係有你自己嗰一套，唔係淨係以前一味得個瘦啦，或者一定要眼大啦，五官比例要點樣樣啦，咩知黃金比例啦咁樣樣。所以我哋今集咧就邀請到 My Rules 嘅創辦人 Gloria 做我哋嘅嘉賓啦。Hello，Gloria，Hello，歡迎你啊！係嗱，先講下咧你嘅品牌啦 ，My Rules 啦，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一個品牌嚟嘅。不如都同大家講下你呢一個創辦嘅理念啦。首先咧，我都想介紹下我哋個公司名啦，咁就係 My Rules。咁點解係 My Rules 咧？其實由細到大，即係我都係一個肥妹仔啦。身邊都不斷俾人灌輸一個概念咧，就係因為你肥，所以你要着黑色衫；因為你肥，所以你要着鬆身衫。因為你大份，所以你唔好着啲露肉嘅衫啊咁樣。咁所以變咗由細到大，我都會覺得啊，我唔可以着呢啲咁 colourful 嘅衫，或者係粉紅色衫，我都唔好揀啊咁樣。所以叫做 My Rules 咧，都係因為其實我哋作為一個人又好啦，作為一個肥妹又好啦，其實我哋都應該係可以有更多自己嘅選擇，而唔使受呢一個社會嘅框架限制咯。所以我哋都有個 slogan 叫做 I define my rules， 即係你可以有自己嘅規則，你唔需要去跟隨社會嘅規則而行咯。其實好有意思嘅，因為咧見得到譬如話一啲國際巨企嘅一啲內衣品牌啦，大家都應該估到我講邊個㗎啦。直頭係連佢以前嗰啲天橋 show 啊，嗰啲嘅 catwalk 由天使嚟到做代表，所有超模出現晒喺呢一條天橋上面同台一個比試嘅一個舞台上面咧，佢哋都話我哋成個品牌都要換個形象啦。我哋唔係淨係揀一種身形先至為之靚，所謂嘅天使身形或者係天使面孔魔鬼身材啊，唔係淨係得一種嘅規則，而係大家都可以嗰個闊度大翻啲，揾翻啲適合你嘅。大家都係聽得到個消費者嗰個取態係咁樣樣咧，所以都影響到唔同嘅企業、唔同嘅方向，衍生咗啲幾，我覺得係比較健康啲嘅一個新常態出嚟呵。同埋你講個品牌應該係我諗嗰個品牌，佢之前都出過事嘅，因為咧之前咧佢嗰個廣告咧就係一字排開咧嗰啲叫做真係36啊、23、4啊，跟住36咧嗰種嘅係啦，嗰種 model， 然後咧一字排開，然後佢就寫住個 slogan 就係 My Perfect Body。咁呢個就真係咧好多咧女性咧就喺度講吓，咁樣就叫做係完美。咁如果其他唔係呢個標準，就叫做唔完美咩咁樣樣。咁所以咧跟住之後咧就真係有個公關災難嘅。之後我諗佢哋咧都要反省下啦咁樣。佢哋直頭成個管理層換翻好多唔同嘅女士入去，冇錯冇錯，所以都有一個幾大嘅大逆轉。係見得到類似呢一啲嘅新方向咧 ，Gloria 你有啲咩感受㗎？其實我都好開心，即係而家社會係多咗好多包容同埋接納唔同身形嘅女仔啦。咁其實 body positivity 唔係淨係講話身材肥胖嘅女仔應該係要愛自己咁樣，而係包含更加多嘅可能元素喺入面嘅，即係可能例如。每個女仔可能就算佢唔肥嘅，佢會覺得自己隻眼唔夠大啊，個鼻唔夠高啊，咁呢啲都係 body positivity 入面咧去想表達嗰個信息，就係其實你無論係咩嘅五官啊，或者係咩身形啊，甚至係 disability 啊，佢哋都係可以去包容同埋接納自己嘅身體嘅。咁對我嚟講咧，我覺得 body positivity 咧，我想澄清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都會以為body positivity 即係 fat pride， 即係你會因為自己肥而覺得好驕傲呢一件事，其實絕對唔係嘅，只係我哋想表達一個信息俾大家聽咧，就係其實你無論係自己係乜嘢
身形乜嘢樣子，你都應該係去擁抱自己嘅係咯，更加正面咁樣去接納自己，其實咁樣成個人嗰個能量都會開心啲。呢個係我對於 body positivity 嘅諗法咯。係啊，其實呢一個嘅詞語咧都幾新嚇，都係可能近年咧先至興起，識得點樣去擁抱自己，識得點樣去愛錫自己。咁但係咧嗱，成長過程咧，我哋都係啱啱先至接觸到呢樣嘢啫。以前就可能會成日俾人笑，我細個都係肥妹仔嚟嘅。我細個都係成日咧嗱，好奇怪就係中國人咧 BB 仔要肥肥白白。但係一過咗 BB 仔嗰個階段咧，就唔該你唔好再肥肥白白啦。你嘅成長過程有冇啲咩難忘事㗎？我諗最難忘咧就係通常都會俾啲同學仔笑你山東婆啊，或者係我即係青少年嘅時候咧。嗰陣就好興起靚模嘅，就係啦。咁嗰段時間咧，係我人生中係最俾呢個社會嘅氛圍底下影響得最多嘅一個時間咯。因為你每一日咧都係見到周秀娜好正啊，Angelababy 好正啊，Janice Man 好正咁樣，咁自己都會自然想成為好似佢哋咁樣。咁而當你有特別大份，就同其他女仔唔同嘅時候，就自然會俾啲同輩取笑啊，或者係你會想更加改變自己去討好人哋咯。係啊，咁嗰陣時我就因為呢一個心態啦，咁就係不斷瘋狂去減肥嘅，咁都試過好多嘅極端減肥啦，例如係食減肥藥啊，或者係瘋狂做運動啊、節食啊、唔食飯淨係食菜咁樣都會有嘅。咁但係去到最尾，咁我係由240磅減到去140磅嘅當時，但係嗰陣就係減完反而係唔開心。咁有一日咧，我就突然間覺得，即係突然間醒覺啊，就覺得其實你做啲咩都唔會喺人哋心目中係 perfect 嘅喎。咁周秀娜都會有人話佢把聲唔好聽，或者係Angelababy 可能靚啲，人哋又話佢整容，咁你點都會俾人話嘅喎。咁所以之後即係亦都因為嗰段時間有抑鬱症啦，咁就開始即係諗通咗之後咧，就開始去見醫生，咁就開始接受治療啦。咁所以最後咧就可以逃出呢一個好唔開心嘅時間啊！我而家見你咧，嗱冇着黑色衫啦，而且可以好性感啦，而且咧亦都係即係好健康嘅，性感同埋好靚啦咁樣。你嗰個轉折位喺邊度？即係你點樣係嗰個力量？即係我真係要去企翻身，同埋我要係用我嘅 rules 去玩法啊咁樣樣。咁即係呢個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由細到大咧，本來我都係好自卑嘅。咁由幾時開始我揾到自己嘅自信咧？就係當我開始去 develop 自己嘅興趣。咁我以前咧就都比較中意玩攝影啊、畫畫啊，或者係睇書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一個人自身嘅進修啦，同埋係你有嘅 ability，都會係你有自信嘅好重要嘅一步咯，所以我都成日都會好鼓勵我哋嘅客人啊，咁就叫佢哋如果你即係平時冇咩做，禮拜六日喺屋企 hea 嘅話，不如你去進修下，或者係即係揾啲活動、揾啲興趣嚟做下，其實都會幫助到你個人 outgoing 啲啊、自信啲啊。咁其實你有咗呢一個自信之後咧，你人生中所有嘅抉擇會唔同咗，係會好大幫助嘅，我覺得係啊。咁當你揾到你自己嘅自信嘅時候，係做咗啲乜嘢，或者係邊一方面幫你開始重塑自信嘅咧？首先就係要學下點樣打扮啦。雖然就係話唔係為咗打扮俾人睇，但係我覺得化妝、整頭、襯衫呢3樣嘢咧，都係一啲好重要嘅工具咧，去令自己增加自信嘅。同埋我哋要記得，就係你扮靚唔係為咗俾人睇，即係就算嗰日我自己一個人返公司，可能成公司得我一個人，我都會係咁樣出門口嘅。係啦，你因為我覺得係好影響你自己個人本身嘅氣場嘅。如果你嗰日係好污穢咁樣出門口，咁你嗰日其實可能咧，你做啲咩都係唔順心嘅。係啦，咁係啦，首先就係學
化妝整頭、襯衫啦。咁另外就係都係啱啱嗰樣嘢，就係 develop 自己嘅興趣，同埋要去揾清楚自己嗰個價值喺邊，乜嘢係自我價值。其實自我價值呢樣嘢對於每個人嚟講都唔同噶嘛。可能我覺得我嘅價值就係我做到唔同嘅靚衫出嚟，有好多女仔中意着我嘅衫咁樣，咁我就會覺得呢個係我自我價值嘅其中一樣嘢。咁可能對其他人嚟講係好多唔同嘅嘢啦，所以我覺得大家都係好應該去嘗試發掘下自己嘅優點，多啲去諗下我嘅自我價值係乜嘢咧？咁樣嗱，由你開始識得自己去摸索點樣為之襯衫襯得靚啦，就住你嘅身形去到揾翻一啲適合你嘅東西，去到而家你講緊每個月，頭先我哋喺開鏡之前話係廿幾件唔同嘅衫係即係你自己親手設計去做出嚟嘅。整個嘅過程當中，你係點樣去摸索？你係買咗啲衫翻嚟再修飾啊，定係話係唔得？我成塊布我自己由頭到腳版。係啊，我哋咧係由揾布啦，跟住設計啦，同埋打版啦、試 fit 啦、生產啦、銷售啦，都係全部一條龍自己搞掂嘅。咁我哋每個月咧就大約係 launch 20個新款左右啦。咁每一個新款嘅產生過程咧，係需要好多嘅思想衝擊啦，係啊，同埋其實好突然㗎，有時突然間沖下涼，靈感到嘅係啊，靈感到咁啊，要衝出廳即刻畫翻佢。如果唔係真係過咗一陣就會唔記得嘅，又或者係突然間可能發生咗一啲事咁，例如可能喺地鐵嗰度俾人望多兩眼，俾人笑一笑咁樣，咁又可能又激發到一啲靈感出嚟都唔出奇，係所以仲有啦，又或者係見到塊布好靚，咁你好想將佢你覺得佢做成一件露膊嘅衫會好好睇咁樣，咁都會因為呢一啲事件而激發一啲靈感出嚟都唔定。咁不如即席又向你取下經啊！通常啲客人嚟到你嘅鋪頭嘅時候咧，想要啲意見，我點樣先至可以襯我呢個身形嘅衫襯得靚咧？要睇身形，肥妹仔都有分好多種身形嘅。咁例如倒三角形啦、蘋果型啦、啤梨型啦、漏斗型啦，或者係均稱肥胖型咁樣。咁淨係求其數都有5種啦。咁每一種身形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幫佢襯衫穿搭咁樣。咁例如好似我咁啦，我係屬於啤梨型啦，同埋上身窄啲啦，咁我就會比較揀多啲露膊嘅衫啊，咁下身就會揀啲散啲嘅 A 字裙啲嘅，係啊，咁所以如果要知自己係邊種身形，首先真係要望一望塊鏡，睇一睇自己，了解下自己到底係邊一個類型先。咁呢啲 information 咧都可以喺我 Facebook 嗰度揾到嘅。嗱，Gloria， 我睇到你而家咧係一個非常之開朗啦、好正面啦嘅女性啦。咁但係如果我喺度諗緊，如果我係你嘅客人，我真係嗰啲可能係真係着住黑色衫，冇乜自信，同埋係覺得花哩碌嘅嘢唔啱我啊！哇，露咁多肉唔啱我喎，咁樣樣。咁你點樣樣係幫助我去突破呢一個心理障礙咧？首先咧，我都想講一講黑色衫呢個問題。其實好多香港人咧，無論係肥又好、瘦又好咧，都係好中意着黑色衫嘅。咁點解佢哋咁中意着黑色衫咧？其實都同啲心理學有關。不過我唔敢喺你面前班門弄斧啊。係因為咧，其實黑色咧，佢係有啲神秘感啦，同埋有隱藏咁樣嘅特質嘅。所以咧係有好多即係亦都可能因為香港人嘅文化背景啊、教育背景咧，大家其實都比較含蓄啲，亦都中意收埋自己。咁更加即係喺肥妹仔嘅心態咧，佢哋亦都唔想係咁 sharp 啊，即係唔想被注視嘅一群，所以佢哋好多時會選擇黑色衫。咁仲有一個 point 係顯瘦啦，佢哋覺得係啦。咁而我咧，我就覺得唔好即係
污名化黑色衫呢件事先。咁但係如果當你每一日都係着黑色咧，其實都係對心理係有啲影響㗎嘛。有㗎，係啊，即係呢啲都係同一啲服裝心理學、顏色心理學有關啦。咁我去到你嗰度，其實我一路聽咧，我覺得如果我去到即係一個顧客去到你嘅鋪頭，其實唔單止係揀衫嘅問題喎，而係咧可能係你要真係幫咗佢解決咗，即係或者破除咗嗰個心理障礙嘅問題。其實呢一 part 我覺得係最難。咁點算啊？其實我覺得我哋係 more than 賣衫嘅，因為當中我哋同顧客交流嘅期間咧，都要同佢哋會傾下偈啊，咁樣都了解下佢日常係中意着啲乜嘢啊，或者係有啲咩生活習慣啊，或者會唔會好驚俾人笑啊咁樣。其實一開始咧，有好多客人咧都係好中意着黑色衫嘅，因為佢哋覺得有顯瘦啦，又可以冇咁 sharp 啦，冇咁俾人群注目咁樣啦。咁但係咧當我哋多咗同佢溝通啊，同埋係同佢了解佢多啲佢嘅需要之後咧，我哋俾翻一啲唔同嘅配搭佢啦。咁佢哋好多時咧，我諗都有80%嘅顧客咧，都係試完新嘢之後咧，都會覺得啊，原來唔係淨係黑色先至可以顯瘦㗎喎，同埋其實顯瘦唔係最重要嘅嘢咯，因為就算你着咩顏色都好，其實你肥都係肥㗎啦。咁我覺得反正都係不如你肥得嚟好睇啲啦，係啊，所以同埋佢我自己覺得啦，即係着黑色加寬鬆嘅衫咧，好大嘅問題就係好多時候都會係離遠睇咧，淨係一撇黑色嘅嘢，即係冇咗個 silhouette 啊，係啊，所以就我都好鼓勵大家係多啲嘗試唔同嘅嘢啦。其實黑色就冇問題嘅，只係你要做翻啲收腰啊、立體剪裁啊，或者係加翻啲 accessories 啊，咁樣就令到成個人個 figure 會更加係好睇，同埋係乾淨利落啲咯。主要都係啊，係啊，好大嘅學問喺度。係啊，冇錯。同埋我覺得咧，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今日透過 Gloria 嘅親身示範，透過你嘅品牌，完全可以話到俾大家知，其實肥都可以好靚，肥都可以好 sexy，唔同嘅 body shapes 都可以揾到你自己嗰一種嘅性感咯。係，冇錯。又八卦下，臨放你走之前，其實咧以前就成日都覺得啊，可能我身形我唔滿意，肥又好，瘦又好，我就覺得冇自信㗎啦，因為我覺得冇人中意我咁樣樣。你嘅戀愛觀係點樣樣嘅咧？我嘅戀愛觀啊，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要愛自己先，你識得愛自己先有人愛你。即係呢方面我都係過來人嚟嘅，因為即係以前嘅我係比較自卑啦。其實就算識到男仔咁樣，都會首先第一樣嘢同佢講嘅就係我好肥㗎，你介唔介意啊？咁樣。咁其實嗰陣時我都唔係咁肥嘅，咁。但係你咁講完，佢就會好 focus 喺你嘅身形度，即係可能佢會係咁追問你啊，咁即係幾重啊？腰圍幾多啊？咁樣得其實唔關佢事咁嘅，或者你唔講呢樣嘢，其實根本冇人會去 focus， 可能佢會 focus 咗喺你嘅性格，佢覺得你性格好好咧咁樣。所以我覺得首先第一樣嘢你要係揾到一個愛你嘅人，首先你要識得去愛自己先咯。其實好緊要嘅，即係識得愛自己先至識得點樣去讓自己更可愛，係咪？咁其實當你遇到一個真心中意你嘅人嘅時候咧，的而且確即係身形呢樣嘢。遲早都會變㗎啦，就算唔係我嘅過去同而家呢個樣唔一樣，可能將來都唔同，咁都冇個即係簽合同 guarantee，我以後都唔會變咁樣樣。所以其實真係愛自己好緊要。係啊，所以如果對方係因為你嘅身形而選擇你嘅話，咁我覺得你都真係要考慮清楚係咪要同佢一生一世，因為你身形會變㗎嘛，身形外貌所有嘢都會變，但係你嘅性格係點就係點。係啦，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係即係好 concern 自己嘅身形，好驚冇人去因為咁而揀你嘅話，咁你都要諗清楚自己到底嘅擇偶嘅方向係點樣。都係嘅，咁啊非常之好啦！再一次多謝 Gloria 成為我哋今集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嘅嘉賓，咁啊希望咧遲啲可以更加欣賞到你更加多精彩嘅唔同嘅 fashion。多謝晒，多謝。有問題嘅話咧都可以歡迎你話俾我哋知啊 ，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